bonjour. Au revoir.阿頭，控制命運，任我效安排。看似夢幻，凡人難盡了解。人海的衝擊，比那滄海更大。難為正邪定，難為正邪定分解。誒，呢個月又俾人追殺2次，加啲人工多多少少都好啊。咩事唔講得？我去睇艷舞啊！哦。你留心聽住，呢一次嘅任務好重要。如果成功嘅話，你就可以拯救全世界啦。明白。瑞士一間大學嘅彼得遜博士發明咗一種驚天地泣鬼神嘅種子——上帝種子。只要埋喺沙，淋啲水，1分鐘就可以開花結果。有冇咁誇？佢哋而家將上帝種子帶咗去深圳，俾資助佢哋研究嘅昊天網絡董事長樂家豪做示範。呢個姓樂嘅家族世代都係偷種子王。樂家豪嘅老豆金盆洗手，聽講落咗遺訓俾5個仔女，唔准佢哋再做黑道。所以老二樂家豪只會開咗昊天網絡科研公司。佢而家係巨富啦，我要你混入昊天網絡。個平板電腦10秒鐘之後會爆炸。仲有5秒鐘，4、3、2，夠鐘。
媽，我翻嚟啦。李夢，你啲忍術越練越回堂嘅，幫我嘥咁多錢送你去學嘢。係你叫我失驚無神偷襲你 ，keep 住你嗰啲身手啊嘛。係啊，但你一啲進步都冇，點逼我進步啊？你唔覺得而家好涼嘅咩？係喎，你唔講我又唔覺喎，點解咧？好兄弟，跟我着埋同一款嘅底褲。邊有可能啊？我尺寸大你好多。二哥，有冇整親你啊？啊？你自己話啦。等我幫你出下。二哥，我大個女啦，你唔可以幫我捽噶。又係嘅，我都大個啦，你都唔可以捽我。我捽你個死人頭啊！如果打商家恩入你數啊？二哥，我話晒係大名鼎鼎俠盜樂家嘅後人，一定要練好啲身手，喺出面闖蕩江湖，唔係好丟架噶。就憑呢三腳貓功夫，害人闖蕩江湖，出咗事我都要同阿媽交代啊！有乜嘢要同阿媽交代啊？吓，好撥過嚟。媽，做乜咁夜仲唔瞓啊？等你翻咯，唔係啊？你點肯飲湯啊？煲湯真係夠晒補啊！係啊，補氣噶。嗱，趁熱飲啦。你阿媽嘅老人痴呆越嚟越嚴重，佢尋日當咗我係佢隻狗肉鬆。趁熱啦，飲晒佢。嗱，好有益噶。係啦，就咁飲落去。阿媽係為你好嘅咋。仔啊，好冇味道啊？啊？我從來冇飲過咁新鮮嘅湯。好，你哋慢慢傾。阿媽就眼瞓啦。阿媽，你早啲休息啦。阿媽要小心啊！哎呀，呢隻肉鬆啊，今日真係乖，成日都冇吠過。佢成日都咁乖嘅。仔啊，頭先阿媽抄籠底，搵到呢一本你老豆寫嘅秘笈脫身大法啊！我都學過，阿媽而家教你好唔好？好啊。媽，我都係夜啲自己學啦。你唔可以自己學噶，阿媽一定要自己教你先得。點樣教啊？就係咁啦，嗱，自己好好研究。唔使3個時辰你就學識噶，到嗰陣咧你就可以甩身噶啦，知道未啊？我知道啦，媽。乖仔。家人，幫我解釋。哎呀，阿媽叫你好好練功，你就好好練啦。我唔敢違背佢意思啊。希夢，希夢救我啊！希夢救我，希夢。我以為你中意玩呢味。我扣你人工啊！你出賣兄弟，我扣你人工。冇熄燈啊！你知我怕黑㗎，救命啊！Good morning, Mr. Ra.
總早晨。樂總早晨。阿哥，你公司有幾多靚仔靚女喎？哇！連洗廁所都咁靚仔。今日有個瑞士嚟嘅教授會示範一種新奇嘅種子，價值好驚人，所以我樂總 ，Mr. Stephen Stone 同彼得遜博士到咗。樂先生，好耐冇見，辛苦你哋啦，彼得遜博士。終於見面啦！雙堤種子只要有咗水，就可以喺短時間之內種出任何農作物。如果真係可以咁嘅話，咁咪可以解決好多地區唔夠食物嘅問題咯。由於佢嘅後果太神奇啦，所以我今日要喺你哋面前親自示範一次。得趕嘅沙可以種到啲咩出嚟咧？呢個就係最神奇嘅地方。Unbelievable，簡直係奇蹟啊！食唔食得㗎？梗係可以，你試下。係咪又爽又甜？咁即係話以後沙漠都可以種到蘋果喎。只要有水，乜嘢都可以種。但呢種上帝種子雖然可以解決饑荒，不過都可以令好多農業國家破產。企喺度，入邊開緊會，唔入得去。哦，喐手。呢支係最先進嘅音波槍，我哋唔夠佢打。帶佢走。搞掂，揸過嚟。博士，唔想死就跟我走。走。
係嗰個洗廁所嘅靚仔爸爸。冇禮貌。樂家豪，我身份係，我知你係邊個，寶爺，編號119，國際刑警入邊撞板最多嘅特工。舊年為咗追一個搶手袋嘅賊仔，撞爛咗103架車，再加隻遊艇同一架飛機。原來國際刑警插手，唔怪得一篇報道都冇啦。冇錯，因為我哋一直都唔想引起恐慌，希望用最短嘅時間將上帝種子揾翻嚟。咁咪去揾咯。嚟我屋企做咩啊？上嚟呢度同你合作咯。我呢個普通市民可以幫到啲咩忙啊？No， 樂家豪，你係咩人？我好清楚。你屋企30幾代都係賊。誒，係俠盜。而且我哋金盆洗手噶啦。家豪爸爸，你邊位啊？你係邊位啊？嚇，媽，乖，你。哎呀，細路女，你邊位啊？哎呀，你最中意耍花槍噶啦，又話失憶，又話咩，唔記得我啦，唔好講啦，翻嚟就得啦。誒，我煲咗湯拎出嚟俾你哋飲啊！媽，有好湯一定要招呼爸爸。係啊，你等我噃。邊位啊？我媽有啲老人痴呆症，成日搞亂啲人同事。好啊，我配合。你介唔介意我哋兩個單獨傾下咧？我哋冇嘢傾。國際刑警人強馬壯，邊使要我哋幫手啊？係咁嘅，我哋個電腦俾黑客入侵，所有國際刑警特工嘅身份資料都被泄露咗，我好需要你嘅幫忙。我好欣賞你嘅諗法，我係唔幫你啊。上帝種子係你 sponsor 嘅，仲有上帝種子係你公司俾人搶走嘅，呢個責任你走唔甩㗎。我知道係邊個搶咗上帝種子，日本嘅犯罪組織新月組，佢哋嘅首領叫雪姬。但係有一樣嘢你唔知道，博士唔係被綁架，佢係同人合謀，帶佢嚟搶上帝種子嘅。佢哋會將上帝種子賣俾最大嘅犯罪集團 K-Max。你諗下，如果上帝種子落咗喺 K-Max 手上，結果會點？唔好再猶豫啦，同我比賽，你輸嘅就跟我走咯。呢部我電話，我擺喺袋度，1分鐘內你攞到，當我輸。No。我將呢個手機就擺喺呢度，如果你1分鐘可以攞到嘅就我輸，嚟啊！嚟啊！玉松嚟，你曳啊你！當我贏啦嘛？唔算，唔係你偷嘅，佢偷嘅。我俾多次機會你，我想打你好耐噶啦。今日如果你打到我面，我輸。嚟啊！打你老豆呢家嘢留翻我嚟啊嘛，佢永遠輸俾我嘅。冇打到面唔算輸。哎呀！我要同你鬥車。呢度前面直去有個 S 灣，過咗 S 灣係一個手臂灣，再過埋手臂灣大概200米有個路牌，我哋邊個去到路牌先就邊個贏。你已經輸咗2局，呢局我希望你贏。我需要個好拍檔。咁樣啦，
只要呢一局你贏，我就會考慮下。醫生，洪金寶情況點啊？情況唔係咁樂觀，你哋唔好咁多人入去啦。你哋喺度等我。你係？我係寶爺嘅同事，叫冰冰，係武器部門噶。冰冰，你唔會係姓李啩？人哋係姓范噶。喂，我有啲緊要嘢做緊，晏啲再傾。范冰冰小姐，而家唔係，范先生，佢而家情況點樣？寶爺佢對唔住啊，我將個車撞爛咗啊！架車好小事，最緊要你冇事。我係一個唔合格嘅特工，我唔夠你叻，我慚愧啊！有啲咩需要我幫你做嘅？我希望你可以拯救地球，將上帝種子搶翻嚟。呢個係我最後嘅願望啊！寶爺，我考慮下。唔好考慮啦，如果你唔答應嘅話，我死都死唔完畢㗎。寶爺。我都話咗，我會考慮下啦。寶爺，我盡量啦。我一定去。寶爺。節哀順變。二哥佢點樣啊？死咗。
等我打電話幫佢辦身後事。部電話漏咗喺入邊啊！你頭先嘅戲太 over 啦！喂，扮乸型唔係咁易演嘅，真係有咁難咩？冇事，我攞翻個電話，你哋繼續。你咪過嚟啊！你過嚟，我用手指捽死你！捽死你㗎！哦，唉，我捽死你！呢度係我哋特工訓練中心啊！呢啲係咩功夫啊？佢哋喺度玩啫。喂！佢哋又喺度玩啊？唔係，失敗咗。冰冰，冰冰，誒，寶爺，有咩好嘅新發明介紹俾大家？啱啦，我研製咗一部新嘅手機。要講手機，應該係我哋公司新型號嘅 UPhone 8S Plus，每人送一部啊！邊個要你送啊？佢係我哋冰冰團隊用咗3年時間研製，擁有207種特殊功能嘅好威風。我哋嘅 UPhone 8S Plus 有707種功能707種會噴火咩？喲，成功咯！勁啊你！用埋山寨充電器，仲會爆炸添。佢係好危險嘅武器，遇到危險嘅敵人仲會射出電針添啊！係咪呢個啊？寶爺，你想做咩？打電話。啊，唔記得同你講，我哋呢個好威風207項新嘅功能裏面咧，就唔記得咗通話呢個功能。原來係個唔可以打電話嘅手機，做咩事會咁就真係好威風啊！喂，點解咧？唔好打我，話我知，唔好打面啊，唔好打鼻啊，嘴都唔好。寶爺，我哋揾到鐵鷹啦。澳門海關已經證實鐵鷹到咗。鐵鷹係雕爺嘅左右手，平時喺柬埔寨同泰國一帶出門。呢次派佢嚟，應該係同新月組約喺澳門傾生意有關。你哋嘅消息點解咁靈通嘅？我哋有個臥底喺佢哋嗰邊，但係唔知道佢係邊個。咁我哋去澳門啦，叫天涯姐姐接應我哋。100萬籌碼，連開2個莊買莊。細路女唔可以賭錢，都係等我嚟啦。靚仔，小心連底褲都輸埋。攻！哎呀，四邊。你死梗啦！四邊！
哎呀，我合埋眼開牌都可以贏你啦！電視機，電視機，電視機，卡哇伊呢？冇可能啊，有角嘅，有。裝0點，慳1點，慳贏。誒，唔好走啊！夠啦我就俾你玩。你仲唔快啲走？我幫你將贏咗嘅錢捐咗佢。細路女係咁噶，等我嚟。換件衫出去食飯啦。好啊。你想做咩啊？冇啊！激嬲我，你哋有排鬥。A 夢，家豪，嘉欣佢可能有事啊，快啲去睇睇啊！係。等我啊！太輕手啦，試我啲啊！睇唔到啊！等我同你玩下鬥牛啊！嚟啊！嚟啊！痛！影咩啊？唔俾影啊！絕地冇事。痛！哎呀！痛！哎！你用乜嘢？學你啫，喂！你邊位啊？你爸爸。哎呀！我係你阿媽，佔我便宜。家冇事嘛？士兵眼鏡。吓？喂，做咩啊？放開佢！你冇事嘛？如果打俾佢，唔知佢接唔接咧？寶爺，阿哥唔見咗啊！哦。
唔使擔心，我應該可以揾到。有冇人啊？有冇未死嘅人喺度啊？我未死啊！呢個地方成個禮拜都冇人嚟，維修緊嘅，冇人救你啊！追我啊，死靚仔！劉家豪，做咩你插手我哋嘅事啊？佢有好大班人，而家就攞你命。等一陣。呢隻係南美洲亞馬遜河一種生殖力最強嘅毒蟲，佢最中意寄生喺動物嘅身體裏面，幾個鐘之後產卵，再變成成蟲，吸盡被寄生者嘅養分，再咬穿佢嘅身體爬出嚟，再揾其他宿主。呢啲就係大自然嘅定律。睇落有啲似麻辣小龍蝦。鳳舞、袁飛，擘大佢個口。哇！條蟲好怕到，會向最溫暖嘅地方爬過去，而佢腳度有倒鈎，你係套唔到佢出嚟嘅。你死咗，身體變冷，佢就咬穿你嘅身體爬出嚟。你呢個女人心地真係毒啊！我走先啦，我同你講啊，雕爺喺老地方等你啊。咦？咁我哋都走啦。話份人一向都怕血，會暈嘅。我要令自己熱啲，你冷靜，等體溫降低。你想做？你點解要救我？你到底係邊個？喂，你翻嚟啊！父母，你點解要救我啊？你到底係邊個？父母，真係喺度啊！冇事嘛？二哥，冇事。等我嚟啊！
好彩 set 咗跟蹤器。我嚟啊！我頭先差啲俾呢一條蟲食咗，好彩有新月組嗰個銀頭髮嘅女仔叫父母嘅嚟救我。佢用嘅都係呢部好威風，唔會係你哋嘅人啩？有可能啊！你咧？呢啲係意大利特工俾我嘅資料。意大利文我唔識，邊個識意大利文？唔該。Ciao nena buona don, music grado, a Milano, spaghetti。廣東話啦。佢哋話新月組喺米蘭有一個秘密實驗室，保安保證係全歐洲第一，裏面機關重重，我哋要嘅嘢肯定喺入面。佢哋唔知道上帝種子嘅事，唔知道。我哋知道嘅係雕爺已經離開咗東歐，我諗會係呢幾日會同新月組應該會見面。將嗰個實驗室嘅保安措施逐樣話俾我知。哦，我要知每一個細節。呢個係我哋建造咗18個月嘅高設防實驗室，冇呢張卡同我嘅紅幕，烏蠅都唔使旨意飛入去。哇！我要提醒你，呢道門打開之後，請停止呼吸，放輕腳步。呢條走廊如果有超過25分貝，就會引起循環死光刀，闖入者會變成肉醬。唔係啩？激光係 XY 軸水平，垂直全方位，問資訊呢度睇唔到啊！放心，你嘅上帝種子喺呢度好安全。25分貝啊！循環死光刀。哦，博士，我哋傾下生意啊！我哋唔係已經傾好咩？賣出之後，你哋佔30%啊嘛。我哋希望連埋得你知道嘅地方一齊賣，咁個價會更加高。咁樣唔得。如果係咁，倒翻轉，我哋佔70%，你佔30%。咁更加唔得。如果我哋唔再保護你嘅話，你只要行出呢一座實驗室，雕爺嘅人就會將你折磨到死為止。你哋咁樣做生意嘅咩？以後邊個敢同你做生意？你覺得你有機會同人講咩？你哋想點啊？呢一個係最新嘅發明，可以喺72小時之內將你嘅記憶全部 copy 一份。點樣 copy 啊？根據可靠嘅線報，雪姬已經殺咗博士，不過佢已經複製咗博士嘅記憶，而上帝種子嘅秘密亦喺入邊。如果上帝種子可以用喺可卡因嘅種植上面，咁以後我哋每年嘅利潤至少可以多10倍。係啊，我已經幫2位老闆約咗雪姬喺聖西路球場同2位見面。犀利喎！
估唔到一個細路女比我哋用開嘅黑客仲勁喎。佢本來就好黑噶啦，即係大個之後白咗啫嘛。係啦，如果要入嗰個實驗室嘅話，咁即係話一定要複印嗰個經理蘇菲嘅大門鎖匙，仲有佢嘅紅膜影像。點解要紅膜影像啊？因為紅膜影像同指紋一樣，每個人嘅紅膜影像都係獨一無二嘅。呢個蘇菲喺米蘭8年，有7年都冇男朋友，真係 very lonely。係咁，佢中意啲咩類型嘅男人啊？佢中意着乾濕褸嘅男人。前度男友全部都俾佢強迫，日日着乾濕褸。蘇菲自細迷戀阿倫迪龍，所以特別中意着乾濕褸嘅男人喎。有咁嘅怪癖？如果我哋真係要得到佢嘅紅膜影像嘅話，一定要揾一個中意着乾濕褸嘅男人。佢仲特別中意幽默、靚仔、有音樂感、有愛心。哇！邊度有咁完美嘅男人啊？笑乜嘢啊？佢咪講緊我係嘛？我要征服佢。咁樣個眼球咪會喺我度咯。既然你咁中意，咁你去咯。梗係我去啦，唔通你去啊？靚仔乾濕褸。哎呀！都咁夜啦，唔係想同我飲杯咖啡咁浪漫啊嘛？咩事啊？呢5、6日，我一直都有個問題想問你。問啊！嗰個銀色頭髮嘅女仔鳳舞，到底係唔係你哋臥底？臥底呢啲咁秘密嘅嘢點同你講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咁佢點解要冒咁大危險嚟救我？佢仲幫我吸條蟲出嚟。話俾我聽先，你係咪中意佢啊？你話我知先啦，佢係咪你哋個臥底？你認真㗎？嗯。我就唔話俾你聽。你好討厭啊！唔好再問我啦。再問我都唔會話俾你聽噶啦。講認真啦，你到底識唔識鳳舞啊？啊！你一表人才，點解你面對愛情會咁鬼蠢嘅咧？我本來就係咁蠢。哦，你好似好識愛情咁喎。講第二樣，係都唔講。老實講，你到底有冇女朋友？冇。咁有冇男朋友啊？你信唔信我捽死你啦？好啦，講你聽啦。其實我面對愛情都好似你咁蠢嘅。我有老婆，離咗婚，2年啦，分開咗2年啦。佢話佢每日都好驚，我出去之後就唔會再翻嚟。然後老公立咗咩大功都唔可以同人哋講，我老公拯救咗世界啊！就連老公做乜嘢都唔講得。其實如果你換咗份工，
佢可能就會翻嚟你身邊。做特工咁耐，仇家都好多噶，唔做咪死得仲快。我驚佢辛苦。喂，感覺你老婆好似好好咁喎，有冇啲相俾我睇下？誒，唔錯啊，好靚女喎。感覺好賢淑啊，幾有夫妻相啊！我就剩翻呢一張咋。我同你輸到，我覺得佢一定會翻嚟揾你嘅。多謝。喂，同你傾偈幾開心啊！誒，我一直輸俾你，我哋再嚟一次咧，睇邊個返酒店先。你輸咗，你買支82年嘅紅酒俾我；我輸咗，我買支12年嘅紅酒俾你。哇！咁我咪攞晒你着數？真係學聰明咗喎！嚟，鳳舞真係臥底嚟嘅。比賽開始，好衰噶！真係估唔到你咁痴情喎，為咗個女人你讓菜喎。你壞人嚟嘅，你睇你個樣都唔係好好多啫。不過識到你呢個朋友真係好開心，我哋應該慶祝下。我叫支香檳啦。好，好耐冇醉過啦。快手，唔會啩？電話都未打通。Hi, room service. So fast. It's on the hotel. Yep. Enjoy it, sir. Thank you. 今時今日嘅服務態度真係幾好嘢喎。唔准打我！哎呀！喂！原來又係 K-Max 嘅人。唉，天有不測之風雲啊！點解我會傷成咁咧？真係，後日就係 AC 米蘭嘅決賽，所有人嘅注意力都會喺晒嗰度，唔可以失去行動嘅最好機會嘅。而家你傷成咁樣，咁邊個去 sell 蘇菲啊？你都講得有道理。其實你都算幾靚仔㗎。我Are you okay? 誒
太不可思議啦，同我夢到嘅場景一模一樣，已經個幾月啦。你喺我夢入面已經出現咗個幾月。OMG， 點解會咁樣㗎？你夢到啲咩啊？夢見我就嚟唔得啦。我夢到你，夢到呢個地方，我夢到我哋兩個喺一齊，我哋兩個人做咗一啲人哋唔好意思講出口。你講啦，就係人哋難為情噶嘛。你講啦，就係不如換塊腍啲嘅地再講啦，好嘛？好啊。行啦，我7年冇掂過男人啊，你就係上天賜俾我嘅禮物啦。唔得，我唔可以冒犯我心目中嘅女神。我想死。震多陣啊！其實我一直想做一件喺夢入邊同你做過嘅事，但係我又有啲難以啟齒。你做我要校暗啲燈光先。romantic 啊！快啲！死開！你估我喺夢入邊對你做過啲咩？你點知啊？我喺夢入邊親吻你隻腳，好有創意啊！baby， 快啲！你隻眼點解會係藍色嘅？因為我戴咗大眼仔，中意你。中意。放假。夠辣啦，再加啲辣椒。Baby， 啊？用嘴喂我愛對唔住啊，你冇事吧？我冇事啊嘛。我要洗啊！你洗。你等我。我等你啊！我等你啊！哎呀，你唔熄燈，我唔夠放噶。快啲去！奔跑吧！好掛住老婆啊！好，打俾佢。寶爺，我呢邊準備好啦，你嗰邊情況點啊？我 OK 啦，話俾家豪聽，保壓系統裏邊有282個 beams 之間嘅距離係0.25米，激光組合有8個模式，最後發出嘅係笛卡爾定律組合，所以3分鐘內如果唔走，必死無疑。但係以你阿哥嘅身手，應該冇問題嘅，放心啦。寶爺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。
有屋企人真係好。50億、 30億，唔得。咁即係做唔成生意啦。點解仲未到㗎？喂，你阿哥嚟咗未啊？仲未啊？快啲啦，冇時間。啊，我包到啦。情況點啊？寶爺已經掌握咗裏邊嘅保安系統。咁我哋動作要快啲。好。殺人激光一旦啟動之後，3分鐘之內必須離開，否則會有生命危險。距離52米，我70公斤重。阿哥，萬事小心。嚟啦！嗯。
你冇必要救佢啊！點都好，話晒都係條人命。陸先生，你真係一個好人啊！多謝。又睇唔到啊！呢次有毒。就係因為上一次，所以我走咗去做 laser， 戴眼鏡係為咗呃你啫。你呢個騙子！頭先咪講咗你聽咯。我而家諗辦法幫你解毒。我仲可以撐多陣，我哋快啲攞上帝種子。呢個係博士嘅記憶體，我哋快啲走。你想做咩？你到底想做咩啊？我要整熱個身，幫你吸條蟲出嚟啊！我又冇食到蟲。又係喎。唔好吸啊！唔好吸啊！你唔係曾經幫我吸過一次咩？二哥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做咩？未見過靚仔啊？媽，我翻咗嚟啦。哦，咁你仲唔翻嚟屋企？我交埋啲好重要嘅嘢俾警方，之後即刻翻嚟。哦，我煲咗湯啊，翻嚟飲啦，係人參燕窩香蕉生煎包湯正啊！嘉欣同 A 夢翻嚟先，不如你俾佢哋兩個飲先啦，好嘛？啊，你屋企要親自見你，要讚下你。You are hero. You are hero. You are my 大 hero. Super. 啊，我知道，我覺得大先至可以表達我而家對佢嘅呢種尊重。啱，大，仲好型嘅。仲型過晒我哋啦。邊係啊？時光倒流20年，寶爺絕對係天王級嘅小鮮肉。客氣客氣，真係。咁即係都算型過啦。嚟，超市購物卡588，哇，好實惠嘅。多謝，冇咪嘅話我走先啦。啊？坐，我仲有好多讚你嘅說話要同你講。坐。阿頭啊，你講咗90分鐘啦，成部電影都睇完噶啦。坐，坐。咁我就繼續讚我哋呢位臥底女神探。阿頭啊，我覺得你可以將讚我啲說話寫喺信度啊，咁我阿媽都可以睇到。咁我就講啲連阿媽都唔睇得噶啦，吓。點解你年紀輕輕，但係發育得咁激進嘅呢？到我啦，讚我啊！讚你。頭先佢笑你老嘅，我唔緊要，我本來就老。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你搞乜鬼啊？你咁後生，俾啲心機，遲早可以上位。我會噶，我會努力噶啦。有你咁好嘅頭陪
佢哋捉咗我嘛？仲唔快啲追？我去。我係咪應該都追下？梗係。咪走啊！同佢講購物卡。咩事啊？紅人唔用得㗎。好，有膽識，夠膽嚟我哋呢度。啲嘢我帶咗嚟，我要見我阿媽。你有咩資格同我哋傾條件？我殺咗你哋兩個，啲嘢就自然屬於我啦。佢手上嘅保溫箱裝咗特別裝置，只要一撳就會燒咗上帝種子同埋博士嘅記憶體。你想玉石俱焚啊？睇嚟都係俾你同你阿媽見下面啦。帶佢出嚟。媽，你喺度瞓得慣唔慣啊？食得好唔好啊？原來咁嘅爛鬼地方啊，都有洗手間噶。你哋解開我媽先，我就會俾上帝種子你哋。喺我嘅地方，規矩係由我定。攞啲種子出嚟啊！你想睇住鐵鷹打斷你阿媽對腳啊？拉開！我只要一撳手錶，你哋嘅雕爺就會即刻變成一隻死雕，仲唔快啲放咗我阿媽？雕爺，佢根本唔係雕爺，你殺咗佢啦！我一直都係我，佢係鐵鷹嘅大哥，叫鐵虎，係我嘅貼身保鏢。我係專登等外面啲人以為佢係雕爺，咁你哋以為我係咩人啊？係佢小鳥依人嘅情婦？做咩啊？開 party 啊？放咗鐵虎，唔係我就喺你阿媽呢度開一槍。放心，唔會死嘅，只係會流好多血，同好痛。唔好，攞上帝種子出嚟。我要睇下係真定係假嘅。水。果然係好嘢嚟。翻去入50億歐羅去我指定嘅戶口，我就放咗你阿媽。
你唔守信用。我係女人，又唔係君子，你點可以要求我講信用？你哋想點啊？乖仔，停手！媽，其實我想同你講一件事好耐噶啦。講啦。其實我一早就練成咗斷身大法。咁正！快啲去救我媽！呢個老太婆仲有用，收咗佢。
3個人打唔贏你。唔使幫我啊，我自己搞掂。我就唔相信我哋2個人打唔贏你。家豪，小心啊！呢個女子非同小可噶。就憑你哋2個。喂，你唔好唔記得仲有我喺度啊！哦，我唔記得仲有佢添。我就唔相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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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憑我哋3個人嘅力量打唔贏。2個。金鐘罩鐵布衫係絕頂高手嚟嘅。老太婆，我真係越嚟越中意你。鐵布衫，踢死你！嗱！為什麼？哦，佢咁鬼驚打個空嘅，一定係假嘅。繼續攻，真㗎。好唔好？為佢食蟲。芒果，唉，你哋打得咁凄慘，原來就係為咗個咁嘅芒果。
喂，喂，喂，邊位啊？嗯，金寶啊，係做咩啊？冇嘢，放假打個電話俾你啫。你喺邊啊？我喺飛機度啊。有事啊？冇嘢。好啦好啦，唔講啦唔講啦，飛機起飛啦，就咁啦，拜拜。喂喂，喂，其實你嘅工作我係好理解嘅，你有啲咩特別危險嘅任務，你就咪做啦。你有命先可以拯救地球啊！你唔好咁煩啊你，唔講啦。有機會我再打俾你啊，拜拜。媽，呢位老 K 係寶爺嘅上司。哦，係啊，係你爸爸嘅上司係啊。哎呀，羅太太，你今日好靚啊！多謝你拯救咗全世界啊！客氣啦。我要幫全世界嘅人多謝你，生咗個咁好嘅仔，我一定要好好讚下你。我覺得你今次表現唔錯，今晚你可以陪我睇戲。太遲啦，我被私有化啦。你要做邊個啊？Baby，我覺得都係佢比較適合我。今年幾多歲啊？28啊。28？哇，唔似唔似？28都可以保持到咁，真係唔簡單。寶爺，呢度點解會有佢張相㗎？呢度本來掛嘅係我阿爸，而家都係你爸爸。哎呀，睇嚟我又要換個阿爸啦。寶爺，你冇事啊？冇嘢。你見點啊？扶我出去坐坐。哦，好。哥，你喺度等邊個啊？父母話佢會嚟嘅。嚟啦嚟啦！唔好意思啊，嚟遲咗，生日快樂啊！多謝。你哋慢慢傾。你好，我係樂家豪。你唔使理佢噶，佢係啱啱捉翻嚟嘅騙子，仲未帶翻去差館就嚟揾你啦。我仲以為佢係你男朋友添。我啲品味有咁差咩？喂，你唔好人身攻擊喎，靚仔唔會呃人咩？哦，小心靚仔啊！今晚一齊食飯啦。我啱啱有新任務要去巴西啊，我哋翻嚟再見啦。哦。拜拜。喂，幫我準備飛機，今晚飛巴西。誒，點解
寶爺張相會掛喺度嘅？啊？乜你呷醋咩？聽日我可以掛咗你張相上去噶噃，好冇？咁又唔使，你將張相換做黑白咪得咯。Happy birthday to Jonathan. Happy birthday to 而家就只有樂嘉同我知道上帝種子嘅存在。我哋冇令到世界變得更加好，但係起碼冇俾佢變得更加差。洪金寶，呀，做咩唔擰轉過嚟啊？我怕擰轉頭即刻唔見咗你啫。聽講你真係拯救咗個地球喎，唔瓜之前仲記得打俾我添，仲高咗啊！嘿，講呢啲。小比，耶！誒，呢邊最呢個。哇！黐住嘅。我要攬住。誒。一步一步往帆前闪绕，风在吼，而雪在扫，谁胜谁负，有谁可知道？回首前尘往，已不太重要。年年岁岁，千寻万里找，没意思，也没味道。我情我愿，我诚我骄傲，无招胜有招，王牌手中摇。不屈不挠，怕外的风黑的雨无处可逃。面对纷纷扰扰，把真心燃烧，数风云看今朝。挺起胸膛，挺起腰，命运要忘还是忘不了。几番风雨浪滔滔，混沌中终会正道。滚滚红尘却发酵，一副当官变成救命草。当每个人笑一笑，当每个人笑一笑，世界就会更好。年年岁岁，千寻万里找，没意思，也没味道。我情我愿，我诚我骄傲，无招胜有招，王牌手中摇。不屈不挠，外的风黑的雨无处可逃。面对纷纷扰扰，把真心燃烧，数风云看今朝。挺起胸膛，挺起腰，命运要忘还是忘不了。几番风雨浪滔滔，混沌中终会正道。滚滚红尘却发笑，一副当官